香港有一款酒叫做英皇生日御用酒，好震驚啊！其實呢個酒嘅背後係有咩故事嘅咧？點解會變成？又冇乜故事。我哋其實咧用心咧就係、我哋係用心做酒咧，就係大自然做酒。我哋相信嘅理念，大自然做酒，我哋幫忙，即係話 nature makes wine and will help。所以變咗咧，我哋一心一意去做酒，但係慢慢世界上面有人認同啦。英國國王生日晚宴，佢個皇家侍酒師周圍試完之後咧，就覺得而家中國都係幾世界上面有少少江湖地位啊。咁佢哋梗係想揾啲中國葡萄酒係能夠有代表性。咁嗰啲皇家侍酒師唔知點樣咁又揾到我哋，咁我哋話好啊，覺得係幾好，咁佢又係佢去揀嗰啲酒嘅。舊年咧，2024年英國國王生日晚宴就揀咗我哋一隻桃紅。今年2025年咧，英國國王生日晚宴就揀咗我哋一隻粗須，係白酒。乾白咧就好多花香啊！嗰杯酒好得意，即係就係我哋14度開始飲，咁啊凍少少嘅時候困住啲味道，飲到18度嗰啲好似啲花慢慢咁開出嚟，咁好多花香，係好有特色。所以變咗咧，你話後面有咩特別嘅故事，只能夠話都係大自然做酒，係做出好酒。我就飲過呢兩種，所以我就飲得出嗰個故事啦，真係係唔同。所以好多人就諗到我哋嚟到葡萄咧住嘅時候咧，佢哋就諗住係一個住宿嘅啫，其實入邊仲有好多故事，佢哋未去發掘。所以咧就係好感恩、好感動咧。其實我哋可以住咗入嚟，所以唔係淨止一個住宿，其實係一個真係一個體驗 wine experience tour， 好似阿楊老師嚟講嘅。正式體驗咗，我哋行咗咁多團，真係感受到你所講嘅嘢，真係。